我哋嚟到咧赤柱啦，咁啊試下呢一間嘅餐廳。咁裏面咧個裝修好得意嘅喎，有得玩台波啦，我諗夜晚黑。咁同埋咧夜晚黑咧應該咧都係會有 live band 啊嗰啲，都幾好嘅呢度。咁我一陣間咧試食咗之後咧就影俾大家睇下。環境真係幾舒服，可以喺度 chill 成日添啊！而家咧我就咧嚟咗個湯啦，個湯咧佢就識係好似啲羅宋雜餸湯咁啦，好似咧冇乜料咁啦，但係其實都幾好味嘅，佢醃咗味嘅咁樣。跟住咧呢度咧就有兩杯嘢飲啦，估唔到呢個係咩啊？佢唔係橙汁嚟噶，佢係芬達嚟噶。跟住咧仲有杯凍豬，嘢飲都幾抵噶，唔使加錢就飲汽水喎。哇！啱啱嗰個牛扒終於嚟咗啦，咁我就而家試下先。佢個 side dish 咧又有菠菜啦同薯條啦，好似都好正咁喎。等我試下先。好，我哋而家咧一齊試下先啦。咁咧佢切落咧都好腍，跟住佢呢個咧係7成啦，我試下。佢調味好啊，跟住好食，跟住腍腍地啦，跟住頭先個薯條都幾好食咯，所以我覺得 OK 很好。哇！食完嘢之後咧，原來仲有甜品㗎，係朱古力雪糕啊！呢度個景幾 chill，跟住有啲食嘢咧，其實仲可以望到個草皮咯。跟住今日天氣都勁好咯。然之後呢度就有間酒樓啦，我哋頭先嗰間嘢咧就係嗰度，大家可以上3樓就揾到啦。食完嘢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出咗嚟行下啦。咁經過咧以前嘅美利樓啊，咁咧而家咧都變咗好多，應該而家就冇晒嘢㗎啦，純粹咧係擺度，可能俾人睇下或者影下相咁咯。好，我哋而家上去咧睇下先，係咪真係冇晒嘢先？係啊，應該以前嗰啲餐廳咧已經係冇晒啦。係啊，應該係收晒㗎啦，純粹係可能仲 keep 住座大廈喺度啊，俾下人哋。係咯，哇！你睇下，但係個景咧仲好靚㗎喎，都繼續喺度喎個景。好啦，我哋再繼續行，咁見到海邊咧都有啲佈置喎，都好似可能夜晚黑嚟呢個景就幾好。咁側邊咧，其實呢度咧都仲有好多食肆嘅。嗱，佢啲食肆咧有 Happy Hour 嗰啲咯，係啊。咁啊，有啲酒吧啦。咁呢間呢，就係有啲沙灘凳咁樣呢，好似啲千秋咁樣，都好有特色嘅。係啊。咁啊，食呢啲西餐啊、蠔啊嗰啲都有咯。呢間嘢呢，就見到呢外牆呢都有啲畫咗公仔嘅圖啦，都好多人喺度咧影相嘅，都幾靚啦。其實影出嚟咧個相咧都幾靚嘅，咁啊可以有時間過嚟影下咯。好啦，跟住行到呢度咧，見到有呢一間咧，好似都幾靚咁嗰間嘢。咁我咧就睇下先，睇下個餐牌都好似 OK 喎啲嘢。係啦，都好似 OK 喎。跟住咧，我行咗出海邊嗰邊啦，都睇得翻頭先美利樓嗰邊啦。你睇下個海景，今日咧啲陽光咧都好勁喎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就行到去赤柱大街，睇下有咩睇先。咁好快咁樣同你哋睇下啦。不過咧都好似同以前唔同咗咯，我感覺係啊，即係都可能係遊客嘅嘢多啦，係啊，咁都好多鋪頭，我見都好似關咗其實。咁都係啦，賣呢啲嘢啦。
咁好多鋪真係收咗啦已經。係啊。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鍾意嘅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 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得閒就去打下卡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